觀眾們，大家好！今晚咧晏咗出嚟啊！而家咧時間係7:40嚇，外邊27度啊！咁你可能會有疑問啦，點解27度咧？前兩日仲30幾度啊？冇錯啊，因為今日咧廣州落大雨，落到有幾大咧？又可以爬龍舟咁大啊！又開船啦！咁所以咧，本來諗住咧今日係計劃咧出去外邊咧，同大家 city walk 嘅。咁但係咧，真係天公不造美啊！冇辦法啦，咁啊一直拖嗰場雨落到咧7點鐘啊先停落嚟，咁我啊冇計啦只能夠咧帶大家嚟行一行呢一個商場啦，咁啊順便去食個飯啊，帶大家去睇下今日食乜嘢。好啦，呢個地方叫咩？未來城啊，咁啊可能好陌生係咪？但係咧行到嚟呢個位置，可能大家咧就冇咁陌生噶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以前叫咩名啊？流行前線啊！咁我哋而家咧嚟到咗烈士陵園嚇1號線地鐵站烈士陵園站，咁咧帶大家咧過嚟呢度睇睇啊，流行前線週末啊，大概係點嘅？不過咧，充其量呢度咧我哋叫做路過啫，係路過啫。咁啊呢個位置我相信大家應該係會有啲印象啊，以前呢個天生快活人咧就喺呢一度開播㗎啦嚇。而家咧就冇咗啦嚇，呢個電台節目咧就已經係消失咗噶啦。咁啊演播廳都唔再係喺呢度啦。咁啊唔知道我哋屏幕前嘅觀眾咧有冇喺度睇過現場嘅 live show 啊？我咧係有嘅嚇，個週末咧呢度都會逼滿晒人。不過咧我啊真係路過啫，唔係真係過嚟睇㗎。呢邊咧而家嘅情況，應該講同大家印象中，算會係點講咧？完全係兩回事啦。以前呢度咧亦都係演播廳嚟㗎。大家而家睇下呢度做咩？而家呢度咧就變咗一個咁樣嘅區域啦，乜都冇只有一啲夾公仔機喺度。同埋咧會有一間咧，呢間叫咩？黑白電視長沙小食堂。OK， 食飯咯電台我以前淨係有印象喺地王下面中間嗰度啫。唔係，一直都喺樓前，一直都樓前。因為電台咧呢個東西，算係一個時代嘅記憶啦嚇。我覺得真係好時代記憶啊。可能而家後生仔即係話，我哋叫00後啦嚇，即係2000年之後出世嗰啲後生咧，即係咁樣計起咧，而家都20零歲㗎啦嚇。咁啊26歲，唔記得咯。你已經唔記得？唔記得啦。我記得好似地王樓下嗰個好似係 FM 102啊。反正咧，而家啲後生仔係冇呢樣記憶㗎，即係佢哋嘅記憶裏邊係唔存在呢個東西，可能聽 FM 都係個問題。係啦，所以咧而家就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哋可能連 FM 都唔知係乜嘢啊，因為手機有 MP3 有。係啊，你坐車啊都有人聽電台，而家冇㗎啦嚇，即係你搭的士啊好，自己開車啊好，冇人再聽電台㗎啦。你問我部車個電台喺邊，我揾唔到。有冇㗎啦而家？有，但係好難揾即係攞嚟做衛星通訊嘅而家。唔係，佢都可以，佢都係一樣有呢個接收電台功能嘅，但係咧已經手機有冇得用？手機唔知啦，反正收得好埋啦嚇呢件事。我記得我以前啲手機咧要插咗個耳機先至可以收到電台嘅，平常情況下聽唔到電台嘅。而家喺邊度見到咧？喺嗰啲災難器上面，你會見到佢哋要調電台睇聽。可能係嗰啲自然災害比較嚴重嘅地區咧，譬如話即係我哋國內應該可能就比較少啲啊。譬如話地震頻發嘅咩日本啊，嗰啲地方可能咧佢哋仲會有保留一啲咁嘅設備啊，即係屋企可能都會有部收音機咧喺度叫做傍下身啊。但係其實咧如果我哋手機用 iPhone 話咧，實際上佢都已經係有一個有功能啊，佢咧就係會接收國家發出嚟嘅一啲災難信號，佢係會提前預警你嘅。哦，咁如果你咁講，其實我哋三大運營商一樣都會提前預警㗎。你好似而家氣溫變化，咁發短信嚟咯，發短信嚟咯，咪緊發短信嚟咯。咁但係就你話聽電台冇㗎啦嚇。今日嗱而家我哋又已經行咗過嚟中華廣場啦嚇。
真係冇辦法。今日咧，我哋本來想出去外邊拍，但係咧冇計啊！真係落雨落到好似爬龍舟咁啊！呢度咧，哇，中間搞緊活動啊！嗱，咁我哋就唔湊佢哋呢個活動嘅熱鬧啦。嗱，呢度又係寵物友好商場啊！哦，小朋友唱歌跳舞啊！哦，嗱，一到週末咧，最開心就係啲僆仔啊！跟住爸爸媽媽出嚟，各種吃喝玩樂啊！開心埋呢2個星期要考試啦，佢哋係嘛？準備放暑假啦。仲開心啦！咁啊，呢嘢講翻我哋中華廣場啦，其實我哋都嚟過幾次噶啦。咁但係咧，其實中華廣場講真啦，呢10年8年以嚟咧，冇咩變化。即係鋪頭肯定有變化，但係咧，你話成個商場嘅模式啊，或者講佢嘅熱度咧，都係差唔多，因為畢竟仲係我哋叫做喺老城區裏邊啊，為數唔多地鐵上蓋嘅綜合大型商場。但係感覺今日咧，好似冇開冷氣咁樣，好鬼熱啊！呢邊咧，其實最旺嘅時候，我覺得應該係喺星期1到星期5，因為咧樓上寫字樓非常多人嘅，咁所以咧落嚟食飯嘅人咧會比週末嘅行街嘅多得多嚇。週末咧街坊過嚟吹下空調嘅人多啲。冇開冷氣啊，或者空調壞咗啊！係啊，哇！好熱啊！咁我哋快啲過去呢一個叫做我哋食飯嘅地方啊。去邊咧？我哋去地王廣場啊。今日咧打算食呢一個手揸羊肉飯。中華廣場空調成日壞。整啲咁嘅咩？係，你基本上只有係樓上嘅壞嘅。係。啲人投訴都乜飲下餐飲嗰層。反正咧嗱，中華廣場嘅結構咧就係基本上喺樓上大部分嘅都係食嘢嘅多啊！講真，好啦，嗱行翻出嚟咧，雖然而家咧冇落雨啊，其實都唔係冇落雨，有落雨啊，只不過係咧雨唔大啫。咁啊，聽講啦，赤崗嗰邊啦，同埋呢一個叫做南華中路嗰邊咧就有撐船啦，水浸啊！即係正常嚟講，廣州咧其實佢係好少可水浸嘅。咁啊，遇到一啲突發嘅即係瞬時嘅大暴雨咧，就會出問題嘅嚇。咁所以咧，今日啊真係唔好彩啦。咁本身諗住出嚟係嘛，放假出嚟行下嘅，點知咧遭遇咗一個超強嘅強降水，係嘛？唉，今日係前週啫。好啦，咁我哋咧就嚟食飯。呢度係邊度咧？地王廣場啊。二次元聖地。係嘛 ？OK。佢哋叫食谷聖地，吃谷谷咧，我之前解釋過啊，佢係點嚟嘅咧？來源於goods 啊，即係嗰啲日本人啊，嗰啲商品嗰度叫 goods 啊嘛。咁咧，尤其是係呢一啲二次元商品咧，佢哋咧就會稱之為咧 buying goods 啊，咁咧就漸變成為咧，食谷啊，就係咁嘅意思啦。做咩呢度？又跳舞啊嘛？堅嘅，好啊，睇下先啦，帶大家。
嗱，呢啲咧就係我哋之前睇到嘅嗰啲快閃舞蹈啊。呢度咧就跳嘅人會更多啲啦。咁規模會更大啊。好嗱，跳完啦，咁走開啦啲人。咁到下一隻啦。嗱，睇下先啦。嗱，下一隻咧識跳嗰啲咧，佢又會走上去跳嘅。唔識跳咧就可以喺隔離坐下啦。好啦，我哋行啦。好有意思啊！就係嗱，佢呢啲活動全部都係限時嘅。咁平時咧唔參加大舞台咧，咁就可以自己練下。咁成個而家我哋成個叫做地王廣場，基本上咧一樓啊，睇下大面積商鋪變成一啲跳舞嘅地方，跟住咧樓下咧全部都係賣嗰啲二次元商品嘅。咁所以咧就呢度都算係幾熱鬧㗎嚇，好多後生仔㗎，同我哋以前有過之而無不及嚇。應該要啦。以前學業快。係啊，我哋以前嘅旺咧係過嚟行街啊，買衫褲鞋襪買首飾，而家嘅旺咧全部嚟買跳舞啊，買二次元商品啊。OK 啦，今日講咗咁多咧，我哋又翻嚟。我哋今晚食飯嘅地方呢間叫薩蘭德清真餐廳，大家睇到嘛？廣州新疆菜第一名啊！呢個犀利啊！免費粥飯啊，粥粉啊，粥麵啊，好啦，事不宜遲啦，馬上食飯入去先。好啦，說時遲那時快，我哋已經落好單㗎啦，咁俾大家睇下啦。咁佢哋嘅菜單咧，其實就都有呢一個叫做有圖片嘅，所以咧即係話睇起身咧都好直觀啊！但係佢哋咧，即係講真啊，佢哋嘅菜式咧，你話好多咧就唔算好多，咁價錢啦，其實都唔會話太貴啊，我覺得係比較適中啦。嗱，譬如話烤包子就係6蚊一個啦，譬如話呢個羊腿咧38蚊啦，咁其實唔係好貴。咁大家如果想試下呢啲新疆菜異域風情咧，我係強烈推薦大家嚟呢一間，因為咧廣州咧其實呢間店咧佢最出名喺邊度咧？佢最出名嘅店唔係我哋而家嚟呢間，佢係喺小北路登峰嗰邊啊。佢哋嘅總店咧係非常非常多人啊，而且咧都排隊排得比較長，所以咧佢後邊開咗分店之後，我哋冇再去嗰邊食啦。除咗呢啲燒烤之外咧，佢哋仲會有啲好特殊嘅飲品啊，譬如話呢個叫做卡雅斯啊，係佢哋嘅特色嚟，而且係鮮打嘅，咁咧落一杯試下先啊。其他嘅咧就等上菜再同大家介紹啦嚇。嚟啦！哇，咁說時遲那時快，上完菜啦。呢個咧就係最出名嘅新疆手抓飯啊。佢上面會有啲牛肉定羊肉咧，我估計係牛肉啊。然之後呢個咧就係手抓羊肉。再嚟呢個咧叫咩？叫缸子肉啊！裏邊有乜嘢咧？撩起俾大家睇下，好誇張啊！一大缸，哇！有咁大一塊羊扒，犀利！好啦，咁事不宜遲咯喎，咁開始食飯啦嚇。好啦，頭先講到話呢間鋪頭咧，佢係喺登峰社區嗰邊係有一間店嘅總店。咁嗰條街咧，大家應該好熟，叫寶漢直街，就喺小北路附近嘅。咁所以咧就被稱為呢個新疆一條街啊！以前係好多非洲嘅朋友喺嗰度，跟住咧而家咧都有，而且咧又變成咗新疆人聚居嘅地方喺廣州，所以咧嗰邊有好多啲新疆美食。好啦，咁我哋開餐啦嚇。咁首先就食個酸蘿蔔嚇。好神奇，有呢隻青色嘅蘿蔔絲。係啊，好神奇。佢哋咧呢個鋪頭原先咧就冇咁多分店嘅，收尾咧應該係近2年啦，即係喺24年、25年嘅時候咧，咁佢哋就慢慢咧就發覺生意好大，因為太多人排隊啦，所以咧就開好多分店喺廣州啊。
咁按我嘅觀察咧，佢呢度全部應該都係本地人去做呢一個運營。當地人。啊，當地人啦，當地人，即係唔係廣州人啦嚇，咁啊新疆人為主。咁啊，而且西華路又有啊嘛。係西華路開咗間。西華路咁，如果大家翻嚟旅行啱晒啦。咁啊，而且咧佢哋嘅我覺得嚇應該都係一家人嚟嘅，呢啲家族式運營嘅。咁所以咧就睇起身咧都幾和諧啊。咁啊，而且咧都比較怕醜啊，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翻嚟食嘅時候咧可以觀察一下。OK， 好啦，咁啊事不宜遲，試下呢一個手抓飯先啦。手抓飯，不過佢手抓飯用嘅應該係絲苗米啊，就唔係話嗰啲東北大米。正常係東北大米嘅。唔知喎，我覺得係嘅。咁啊，佢呢個咧好處係咩咧？個飯咧係可以免費加嘅。咁咧正常嘅食法咧就係要攞手去揸，但係咧我哋又費事啦，唔係好文雅。咁同埋咧佢會用好多呢一種黃色嘅胡蘿蔔，仲有咧青色嘅胡蘿蔔啊，去令到佢成個顏色同埋味道比較均衡啊！呢隻胡蘿蔔咧，同我哋食開嗰隻夾個俾大家睇，比呢一隻紅色胡蘿蔔咧，相比起身咧，佢會甜啲。而且冇嗰啲胡蘿蔔味。係啦，就冇嗰種胡蘿蔔嘅臭青味，幾好㗎。呢個蘿蔔絲係脆嘅，爽脆嘅，增加口感。呢個就係嗰個江子湯啊！呢個江子湯咧，整啖飲下先。咁裏邊咧見到佢有好多香料啊，仲有枸杞啦，同埋一粒紅棗。我自己係比較中意飲呢個湯嘅，佢嘅味道比較足啦。跟住咧最底下又係呢一個黃色胡蘿蔔嘅，我好中意食胡蘿蔔嘅，所以對我嚟講就非常之友好。個飯度就有孜然喎，一粒粒。係啊，佢會有孜然嘅。咁啊，呢餐咧其實我哋埋單就唔係好貴嘅啫。點解咧？因為我哋有嗰個叫做買咗個團購券啊。咁個券咧就90蚊咧可以袋100蚊。咁啊，如果大家翻嚟食飯咧，記得嚇就要睇啲平台啊，即係我哋啱先所講嘅嗰個平台叫咩名？叫大眾點評啊，亦都叫做美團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翻嚟話我想去食飯咧，咁啊呢兩個平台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啦。好啦，嗱啱啱戴手套嘅手揸羊肉啊嘛，呢個手揸羊肉，咁啊肯定要手揸啦。其實咧你可以睇到佢嘅羊肉係好靚啊，新鮮嘅，紋理都好清晰。咁佢哋嘅叫做正宗食法咧，就係要點一啲呢啲辣椒啦，其實唔辣㗎，佢嘅孜然，同埋要加呢一個生嘅洋葱。但係咧我就唔食生洋葱嘅，所以咧我就唔加啦。咁你係錯過咗佢啲最佳風味。冇辦法啊！唔騷嘅，啲羊肉好食。咁啊戴手套咧，咁啊可以入鄉隨俗啦。聽人講話有個做法係咩？揸嚿飯喺個團全針度，跟住咧喺團針度要攣，跟住就放入口食啊！唔知真定假，反正我做唔到啊！學唔到精髓你。我學唔到佢嘅精髓，我能夠做到嘅精髓就係點咧？將個飯啦，同埋一個叫做胡蘿蔔啦，加埋嚿肉啦，咁樣整成一個細個。好食。算啦，我都幫你畢一份啦。係咪？好啦。你唔好核突人哋。咩啊？呢個入鄉隨俗啊！仲有呢個呢個點講啊？冷菜，其實呢個係點食嘅？我一直都冇搞清楚啊。紅蘿蔔絲咯，就係。佢點解要咁樣獨立一解劑。哦。咁你好似你講嗰啲酸蘿蔔咁啫嘛。其實佢就係寫身同酸蘿蔔一樣㗎。咁都係用翻呢個食啦。我中意呢個手抓羊肉放落個缸子度
熱一熱佢。係啊。呢個江子湯咧，俾大家睇下，嗱呢個江子湯呢個江子湯好熱，好熱嘅，好保溫嘅。佢呢個搪瓷缸啊，係啊，好熱嘅，所以咧嗰啲手揸羊咧，我就將佢放落嚟，等佢熱一熱先。然之後嗰啲羊味咧就更加突出，同埋咧特別嫩。係啊。好啦，咁啊繼續食啦，咁啊基本上都總結得七七八八啦。大家唔知道睇起身覺得點啊？咁啊，我好肚餓啦，我唔同大家講啦，先食住先。好啦，食飽咁啊走人。總體感覺咧其實都係唔錯嘅，因為畢竟咧就算係廣州嚟講都算老字號啦嘛。咁咧就味道冇得講，價錢咧又唔係好貴。我哋兩個人啊食咗唔夠100蚊啊，咁啊買咗張代金券啊，因為其實佢哋100出頭，咁啊肯定係食得飽嘅。而且咧我會建議如果大家想過嚟食飯咧，就可以叫多2個人一齊啊，因為咧佢啲碟頭其實都唔細嘅。咁啊，如果話想試多幾個唔同嘅菜式咧，咁啊叫多幾個人一齊食咧會比較好啲。因為咧我哋即係2個人咧，其實就食唔得幾多嘢，講真嚇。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帶大家咧喺呢邊簡單咁睇睇啦。因為地王咧都算係我哋廣州以前嘅一個年輕人嘅充滿回憶嘅地方啊嚇。咁咧亦都簡單咧喺樓下咧帶大家轉轉睇一睇而家呢邊咧變成點樣啦嚇。咁啱先咧，我哋喺呢一個1樓咧，基本上啊大部分嘅鋪頭咧應該都係呢啲咁樣嘅賣我哋叫做二次元商品嘅為主啊。咁咧成個呢一個叫做地王廣場咧，而家咧基本上啊都係咁樣噶啦。咁啊呢啲產業咧，我之前成日都講噶啦，就話二次元咧拯救呢一個廣州一啲空置嘅商場啊。嗱，絕對唔係空口講白話呢件事咧係真係㗎。咁而家呢個成個商場咧，基本上全部即係話主題性咁樣咧，都改變成為所有嘅以呢一個二次元文化為主導嘅一個咁樣嘅一個基地啦，可以講係。咁喺呢度唔輸蝕過秋葉原㗎，講真嚇。因為咧，我之前有睇咗好多來自於其他地區嘅一啲專門研究二次元文化嘅，咁佢哋對呢一個動漫星城嘅評價咧就非常之高啊！就話咧佢有好多啲咧好小眾嘅，即係好精好細嘅一啲其他地方買唔到嘅嘢嚇。即係話用佢哋行業嘅話嚟講咧，就係話濃度非常之高。咁喺國內都好罕見㗎，即係佢哋話能夠比擬嘅基本上就係日本嘅本土啦嚇。OK， 不過我哋而家見到咧，因為時間好夜啦，差唔多9點鐘㗎啦睇翻，所以咧好多嘅鋪頭都冇開門啦。嗱，中間呢度咧，佢哋週末就會放呢一個跳蚤市場。所以話而家喺廣州啲後生仔咧，其實好幸福㗎。除咗返學之外咧，佢哋嘅課餘嘅生活咧都比較地點講啊，豐富啊，比較多姿多彩啊。物質又唔缺啦精神上面咧亦都富足啦，係嘛？喺度想玩嘅乜嘢都有正如佢哋所講話，除咗啲大路貨之外咧，仲有一啲好專嘅、好細嘅、好小眾嘅乜嘢類型嘅都有乜嘢主題嘅作品咧都揾到。所以咧，基本上而家啲後生仔咧唔會好似我哋以前咁話都隨大流好講個性嘅。迎合翻佢哋啲口味。
好少有㗎。廣州，我覺得呢度算係異軍突起啊，獨一份嘅。真係琳琅滿目啊！可能咧，我哋觀眾屏幕前面睇咧，可能真係睇唔明白啊！講真啊，唔止你哋睇唔明白，連我都睇唔太明白，因為好多嘅一啲嗰啲動漫嘅角色啊作品啊，完全冇睇過嘅。我可能都我自問啦，都應該唔算係同時代脫節太多嘅人啦。我都淨有關注呢啲嘢嘅，但係咧嚟到呢度咧，我自己都跟唔上啊！好啦，嗱，係咁以帶大家轉轉咧，因為咧好多鋪頭咧都收檔啦嚇。最後咧亦都感謝大家嘅支持啦。由於我哋嘅工作啊，我自己工作原因咧，而家咧會變成咗每週二、週四、週六、週日咧去更新我哋嘅視頻嘅。好啦，多謝大家一直以來嘅支持同陪伴啦，我哋會 keep 住帶大家咧去睇廣州唔同嘅一啲地方啊，務求咧希望大家咧可以喺足不出戶之際咧可以了解到廣州最新嘅情況啊。OK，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就暫時去到呢度，大家咧記得啊，仲未點訂閱咧，點個訂閱啦 ，subscribe 一下我哋嘅頻道，跟住我哋嘅頻道後續咧都會去發掘廣州唔同嘅地方啊，睇睇廣州新面貌嘅。好，今期咧先睇咁多，下期我哋再見啦，係咁先，拜拜。